哦，係攞定錢出嚟喎，呢兩個邊個影啊？收集嗰個書嘅錢嘅。啊，一陣間，嚟，你又要？我要梗要啦，梗要捧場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後邊咧有啲茶葉嘅。需要收據係可以嘅。係啦，如果需要收據嘅，咁咧就可以通知我哋，我哋可以開翻收據俾你都得嘅。大家可以喺茶點飲品，如果需要簽名嘅，咁可以呢啲係啦，咁大家可以攞定你哋嘅買書嘅錢咧，我哋有個箱咧係收嗰個善款嘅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多謝你，擺落個箱嗰度。多謝你嚇，係。我買兩本啊。哦，好啊。OK，多謝你。我買兩。使唔使寫上本啊？上本寫我咧油光。哦，有。油光紅底。冇三點水喎。有三點水。石油嘅油。呢個？唔係，石油嘅油。石油啊！哇，油。嘢嗰個油。三點水。油田嘅油啊！嚇係啊！啲大劑啊！油嘅油，唔怕畫花嘅咯，畫咗去，再喺旁邊寫個。呢個。係油塘嘅油。油光，光明個光。師傅，我想問下咧，係中式嘅包咧，你其實係最中意食邊一款？如果你要揀一，饅頭。乜牙？咩包啊？其實最簡單嗰啲係最好食，饅頭好食嘅。如果做得好嘅話。Thank you。哦，仲有一本。呢本使唔使寫上款啊？上款咧寫屬靈咧。哦，屬靈。咪 Annie 啊 Annie 寫屬靈咧。屬靈。屬三點水呢個。好嘅。係。黃字邊一個靈。可以幫我影張相。幫我影張相，唔該唔該。係。哦，咁樣。係。Thank you。唔該晒，學長，唔該晒。你阿本？即係北府得嘅。哦，哦，北府嗬。我後日去旅行喺飛機睇。啊好。即係同你影張。我要影相。好。望住1、2、3。Thank you。多謝。多謝。咁聽日先俾我。好啊。咁要簽名嘅。幫我影。幾時過嚟？3點水登高嘅得，啲人嚟攞嗰度，係咪擺落去嘅？就擺落去得佢先。或者我哋啲嘢，我哋有多謝晒。Thank you。好，多謝。唔好意思，可唔可以加多個名？結冰，清潔個潔，冰凍個冰。冰凍係 OK 啦 ，OK 啦，冰凍好，唔該晒。唔該，學習。呢個麻麻。綠青啊？係啊係。我英文㗎啦。
Thank you。好，thank you。哦，你兩盤。先一本得啦，哦一本我要嚟睇嘅，一本要嚟睇嘅。我攞盤。影相啊？等陣先。呢個唔使上盤，使唔使？唔使我嘅。哦。冇錯，你等陣記住擺報紙啦。我冇諗到上盤上。食住個包。Thank you。呢本唔使。唔使，我呢一本我要睇嘅，呢本要睇嘅。哇，OK。睇呢個啊。使唔使上？哦，OK。影張相嚇， OK。請你咯喎。中意寫點寫都好啦。寫去啦。係媽咪。喂。我翻返去走係。呢個人就佢好中意食麵包嘅，朝早餐啦麵包。Thank you。好啦。OK。多謝多謝。多謝。呢個使唔使？2拎。ELAINE。你寫一寫呢度。好啊。錢咯。OK。Thank you，多謝多謝。啊，我哋叫3本係 Maria。係啊係啊。使唔使寫上盤啊？有一個冇本，我嗰本要上本。哦。其他嗰兩本簽個名嘅。OK。呢啲就係簽名得啦嘛。係啊。邊個係收錢？你係收錢啦，係咪俾啲？一齊影呢本。Thank you，多謝。Thank you，唔該。哦，OK。哦，你個字。一畫咧，中間畫。淨係畫。使唔使動個帽喎？冇嘅。使唔使影相啊？唔使。OK，多謝。錯晒。
可唔可以幫我簽俾阿哦，濤？阿滔，俾阿濤啊！哦，OK。我幫你影啊！好啊好啊，我叫阿鄺生俾阿濤啊，我睇到啊，幫你影。文濤係一個偉字啊。係偉字，係一個好似道嗰邊嘅。開心。唔係我聽到人哋講張嘅。我哋一齊影張相。張校長。Thank you。多謝郭生，琴日有個問題問你啊，哦唔記得咗。稍後。等你稍後。好好等。師傅。哦。一個係我朋友，一個係我。你個張 Jo 就得㗎啦，JO 就得㗎啦。JO 啊 ？JO 就得㗎啦。 JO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師傅，你記唔記得你第一次同我哋講座啊？呢個課係咩？係啊，嗰次你第一次。係。我數下都有冇20年啊？接近，應該爭2年。有一份係一個我。哦 ，OK。阿 Brenda 想同你影相喎。哦，好啊。我哋3個一齊。影咗啦咩？我影咗㗎啦，不過3個一齊影。我3個影咗。你係叫 Brenda？係啊。又係 Brenda Chan 添啊！咁啱嘅，我真係望到煙喎，我冇寫到嘅。我又係 Brenda Chan 嚟嘅，好多 Brenda Chan 嚟嘅。姐姐，我影翻一張先。好啊，我用你嘅手機啦，好啊。好啊。全部。有啲暗喎，傾埋啲，好傾埋啲。哦，攞。師傅嚟呢度。OK。好，唔該晒。多謝晒。嗱，個師傅我就走啦。嚇，多謝。咁啊，到時我俾電話大家傾啊。好。飲杯喎。嚇，我先睇咗先。冇翻張相啊！哦，翻張相。哦，OK。想影呢個封面。好，thank you。使唔使上本啊？要寫名啊嘛。啊，係啊。係咩邊啊？啊，條脷黃字邊係嘛？玉皇邊，三畫黃。三畫黃，OK。三畫黃，仲有利益嘅利。嗰個利益點解你有？好，影相。師傅，因為我哋影張相。好啊。點樣影啊？9畫。係啊，咁樣影。得唔得？唔該晒。師傅俾翻隻手指你。哦，好啊。阿 Brenda 同馮太嚟幫你影張相冇？哦，好啊。仲有你啊！我呢張。呢邊啦，你兩個企中間啦。哦，咁。揸住本書打開先。你揸呢個，加埋個封面。預備1、2、3，好，thank you。同我同學影咗未啊？兩個同學。
哦係喎，我哋一家大細嚟。我影啊一家大細。講笑咯，玩慣咗啊！我你推翻過去啊，推翻過去。你睇下，係啊，我推翻過去，你企呢度，我企哦，OK。借本書用下啦，啫。啊係啊，咁樣好。阿女嚟㗎，阿女嚟㗎。係啊。一齊啦，一齊啦，朋友仔嚟㗎。誒你好啦，你先埋嚟啦。好，整得啦，㗎。女嚟㗎。係啊，你好。你以為咩啊？預備1、2、3，影相1、2、3，好。好。哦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恭喜晒啊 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朋友仔係啊，係啊。呢個咧就食麵包大王，朝早啊冇嘢食。你睇完本書，你會有啲問題啊？你問我。定係食物？我今日影哦。係啊，哦，你未影啊？未影嘅。哦，OK。OK。豪光。你。佢會幫我。哦。好，唔 thank 該 you。晒。誒，出埋咩？哦，擠落去啊。簽埋名。係咪擺啦？係啊。先簽名。喂，影咗相，你簽啦，你坐低啦。哦，咁樣，要咁樣啊？係啊，咁樣影啦。笑。哦，thank you。會唔會黑先？咪帶袋嚟袋啊？定係俾個袋你啊？阿華啊嘛，呢個浩華。係。就影。阿浩華禮拜日做啲咩多啊？翻教會啦。係。跟阿康師傅翻教會，去整麵包，跟阿好哥翻教會。整餅啊！係啊。我睇完本書先。整餅。係啦。哦，多謝晒。跟阿姐夫翻。我哋請我哋全體同事們咧，銀杏館嘅同事們咧，同阿鄺師傅咧影張相。啊，銀杏館同事們過嚟啊！兩個影啊！好，你影兩個先。影一哦，OK。預備1、2、3，影相1、2、3。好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係啦，我請銀杏館嘅同事們過嚟呢邊。係啦。Fiona，可唔可以幫我同佢影一張先啊？哦，好啊。我攞本書。係鄺師傅。係啦。啊，thank you。銀杏館嘅同事們請過嚟啊！ 3、2、1嚟一張，準備3、2、1。好，Fiona，你影張啦，你同鄺師傅。係。鄺師傅，同你合作咗好耐。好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全部全體。咁啊，跟住到銀杏館咯喎。係啦，我哋所有嘅銀杏館嘅同事請過嚟。阿 K 啊，係，嗯。阿 K 都唔該。哦，係。係埋去啦。呢個冇反光，靚成。呢個反光。啊，咁樣。好。啊，呢個反光。仲有阿基快啲過嚟啦，係啦。一齊。啊，未齊。未齊，等埋阿基。好。傾埋啲。得。膊頭啊！準備啊！等。反光喎嗰本。我都揸本啊。好。準備啊！咦？咁我有揸，我都買咗啊。如果有嘅。好，1、2。OK。多謝晒。Thank you。好開心啊，鄺師傅今日 BB，你仲有下一本啊，行政與管理啊。哦，嗰本啊，嗰本大。正廚要定係有？知咩自證烘焙廚政津要。係。師傅啊，而家咧，我買咗一個新嘅工具嘅咧，你下一本書嘅咧，你係就咁講入去咧，佢會自動同你打晒嗰啲字。哦，太好啦！可以咧係好快咧係可以出到第2本、第3本、第4本。我需要一本啊，師傅。哦，好啊。佢要寫呢度。
係。邊個俾上邊？教緊真係師傅。 OK。 Thank you 呢邊3、2，笑啊！ Thank you Jackie。 Thank you。多謝師傅。Thank you。我建議咧，你哋整嗰啲蛋糕咧，攞啲細機打，又嘥水又嘥時間，一缸打晒。我咪同阿Diana講緊咯，而家買緊呢個stand mixer。40個 liter 啱啱可以擠到個星盤嗰度使。係。仲有邊位啊？凌峰啊！哦，係喎，凌峰喎。攞本書攞嘛？唔係，Clinton喺隔離先。哦，OK OK。好啊好啊。得啦，你得唔得？喺隔離。你揸住咯，你揸住佢唔得啊！本書唔關我事，你本書唔關你。係咪可以？有冇咁闊啊？張專家影就啱啦。係咯，緊要唔緊要？唔緊要，叫係咪你你企入嚟，呢個就快啲。呢個睇下我入咗去先。哇，好瘦啊！得啦得。遮住個肚。阿創生攞住遮住個肚腩啊！預備1、2、3，唔該張啊！